大家好，我係迪西。今日我拍檔丁丁佢唔喺度，咁就由我去負責教大家去整一個好特別、好好味嘅嘢食。佢就係朱古力芫茜芝士多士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 ，Let's go！ 要準備嘅材料有方包、Nutella、摩斯威拉芝士，做我哋嘅芫茜。首先攞出我哋嘅方包，冇再冰冰咧，真係講啦，打手唔成勢。你話佢咧去咗邊度玩啊？成日淨掛住躝街，又唔講使唔使煮佢飯。好，咁就一塊方包，之後要準備Nutella。好，首先我哋就薄薄淋一浸上去。哇，好正啊！望落去。2,000 years later， 都係嗰啲啦，想濃朱古力味啊落多啲，唔想濃朱古力味啊落少啲，係咪？睇餸食飯啦，大家。塗完之後就要出動我哋今日嘅主角芫茜，好香啊！睇咧，大家想食幾多啊？咁我就覺得咧，大家初次嘗試咧，就建議呢個量 OK 啦。好，多謝。哇，好吸引！之後再用我哋呢個愛心魔法去滲一層 mozzarella cheese， 個厚度就大概咧要睇唔到啲芫茜為止。佢滴西個酒真係好煩。咁呢個 Nutella 咧都有負責黐住啲芫茜嘅功能，咁所以佢就即係一定要喺度咯。好，咁我哋遮埋呢個窿仔就可以送入焗爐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可以放入焗爐，焗到表面層芝士溶晒就搞掂。我又要再重新一次用，真係好唔實嘅。依家咧佢得啦，咁我哋就首先要燒啲愛心魔法啦。摸一摸一豬，摸一摸一豬，喵喵，汪汪，超 OK。哇，望落去好食喎！迪西已經迫不及待要食啦，依家就到試食環節。哇，又要再講多次，真係好香。未食好。其實幾好食喎。佢咧先係有呢個朱古力嘅甜香啦，同埋有呢個芝士嘅奶香嫩滑啦，跟住咬下咧，佢就會有陣芫茜嘅清香出咗嚟。其實咧，佢就好似一種香草咁樣樣咯，佢係唔係嗰種會香檳疊住嘅味道。好，試入整呢個芫茜多士成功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我依家要食嘢先啦，拜拜。